Hello， 大家好。晨咁早咧，我就帶咗標標去絕育啦。咁呢個草場咧，就係嗰個寵物醫院附近嘅草場嚟嘅。聽講絕育需時2個小時半喎。咁樣有咁嘅時間，我就行呢個草場上高進行我今日嘅日行萬步。OK， 今日咧就同大家傾下絕育。咁當初咧，我都冇諗過去帶標標去絕育嘅，就任由佢哋出入。我養貓同人哋有少少唔一樣，人哋養貓就將佢鎖喺屋企，驚車走出去嘅。我就隨緣啦，你嚟我話俾嘢你食啦，你要出去玩你就出去啦。如是者咧，我屋企2隻貓就非常之自由嘅，咁啊領咗嘢咯。點解咧？我忽略咗一樣嘢，就係貓識叫春㗎。當佢哋帶住套翻嚟，覺得我屋企好安全，想喺我屋企生嘅時候，哇！嗰陣時你就驚啊，緊張到啊！因為大佬啊，有2隻貓，屋企都咪突然間生一竇，你點算啊？唔通你遺棄晒佢哋啊？佢哋一定覺得你屋企係最安全嘅喎。好彩佢就係生嗰隻，咁嗰隻咧我就命名為 BooBoo 啦。OK， 不過我都做咗個決定，我收養翻嚟嘅咧，我全部要絕育。如果唔係咧，再咁生落去唔掂喎，真係唔掂嘅喎。所以有啲人係我知你哋好心，好心，好似我咁，我都係好心噶嘛，餵隻貓啊，餵野狗啊。不過我覺得，本人覺得啊，唔好俾佢毫無意義咁樣繁殖落去，因為咁生落去咧，你幫得到幾多個？所謂人力有盡時，有時真係要睇下自己有冇嗰個能力去湊咁多個。所以，如果你哋都有餵流浪貓狗嘅，不妨考慮下帶佢哋去絕育啊！